我哋而家喺東頭山嘅現場，警方派出超過60個警員，搜索近24個鐘頭，仍然未揾到失蹤細路鄧志豪嘅下落。邊個豪仔啊？俾外星人捉咗嗰個豪仔？我俾個外星人捉咗，原來。做兄弟嘅，你結婚，我一定到。幾多做白金啊？喺呢25年嚟，坊間不斷傳出有唔同版本嘅故事。總之而家就係你殺咗人，你係殺人兇手咯！呢條死八婆啊！咩你哋我哋啊？而家大家都喺呢件事裏邊噶，你估係好撚似你啊？我一齊諗個辦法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咁灰，話唔定今日外星人會放翻豪仔落嚟咧。見到啊，小夫人，各位觀眾，睇嚟外星人想同我哋溝通。你當係你朋友咋？人哋可能當你柒頭。請問有冇受傷啊？可唔可以講下當時見到啲咩啊？外星人，你哋聽住，我哋地球人係咪咁容易屈服嘅？夠膽，你又上嚟清塵往事，講清楚！